哦，我哋一個月7、8千個啊。位於深水埗嘅北河同行餐廳一直主打為基層市民提供價廉物美嘅食物，一路喺午餐時段都座無虛席。呢度平啊嘛，呢度34蚊嗰碟飯，仲有杯奶茶，奶茶都15蚊啦。嗰碟飯得翻19蚊嘅啫，嗰碟飯我計過佢哋慳慳地可以每日慳翻10蚊嚟做晚都得噶啦。但係每日4點半後嘅北河餐廳就會關上營業大門，一個飯盒會喺廚房入邊被精心炮製出嚟，整齊擺喺台上面，準備發放俾有需要嘅人。就一個星期差唔多做到成4000個飯，起碼都3000座底噶啦。即使北河餐廳而家已經可以幫到咁多有需要嘅人，但係原來曾經都有做唔落去嘅時候。做到最低工資成立嗰時又加到28蚊，就爭成3萬蚊一個月開支，咁就想放棄嘅嗰時啊。但係好彩有一班有心嘅年青人覺得當時政府嘅政策並唔可以有效咁幫到有需要嘅人，所以佢哋將6000蚊悉數咁樣捐出嚟。啱啱一本雜誌就訪問咗我哋點樣幫援路險辦送有證，又點樣想盡辦法求生存。咁就佢知道壓力好大，開始聯絡同我哋訂啲飯出去賣。咁開始嗰時咧，佢哋每個月最後個星期六做一次，就20個人同我訂80個飯開始去派。咁一路配合佢哋個活動做咗1年半，就吸引咗無線嘅節目真情品味影咗我哋嘅活動。咁第2日啲街坊睇完之後咧，就湧出嚟深水埗了解我哋間飯店喺邊個位置啊，係咪咁平咁抵食，咁咪成日等位咯。咁反而穩定咗我哋嘅生意。就係咁，喺機緣巧合底下，北河餐廳嘅經營狀況得以穩定，而明哥亦都踏上咗10年如一日嘅派飯生活。社會力量幫我可以繼續生存，我就希望能夠回贈翻個社會。喺每個星期4嘅下晝4點半，北河餐廳總會準時出現一班義工。做飛餸啊！我諗住揾嘅。3、2到盤凍嘅。佢哋會將一碟一碟嘅餸菜整齊擺喺台上邊，再將餸菜擺入飯盒，配以生果同水，將佢哋一個一個放入保溫箱入邊，整裝待發，準備出發派俾露宿者。我哋係消防嘅職工總會啊，係啊，每星期4都會過嚟㗎。好玩啊！好玩，好玩啊！其實好有意義嘅，小朋友都好開心。我見到佢唔係就係派咁簡單，一個過程裏邊咧又要準備個飯盒啦，擺好個台面啦，將啲餸咧、將啲飯咧，全部一咧好有節奏咁樣咧，好有順次序咁樣擺好啦。咁其實咧嗰個意義好大喎。當所有保溫箱都準備就緒之後，佢哋就會出發啟程前往當日嘅目的地。而今日嘅目的地就係圓洲公園。唔知啊，可能就係、我都話，可能我覺得露宿者嗰個資源係最少，即係最唔係咁多地方，冇咁多資源啊，咁多嘢幫到佢哋。咁所以我就係因為呢一點，所以我都留咗喺呢度咁耐。我曾經遇過一個女仔啦，佢係比較後生嘅，我冇辦法問到佢，因為可能呢啲始終佢私隱嘅問題啦，我亦都唔好意思去問佢。咁有一日佢同我講：我走啦，我離開呢度啦。咁跟住我都戥佢好開心，話：咁唔好翻嚟啦，咁你繼續加油。佢話因為佢揾到份工，咁但係好可惜，唔夠幾個禮拜，佢又翻嚟。跟住佢嗰下一見到我就開頭第1、2次見翻我咧，佢冇嘢嘅，佢唔出聲，淨係揼低個頭，話俾我聽幾盒飯，叫我擺低。咁但係到第3次，佢望住我，終於喊啦。佢終於喊出嚟啦！佢望住我，我話做乜嘢啊？咁佢話冇嘢咁，跟住我話唔緊要啦，翻咗嚟都冇辦法，我咪同佢講咯。每一個人遇嘅嘢都唔同，
一定會更好嘅咁樣。跟住佢咁就揼咗一頭啦。點知過多2個禮拜，佢就同我講我又揾到份工啦，我老細有地方俾我住啊，咁佢又好開心咯喎。咁跟住我咪叫佢，咁你加油啦，唔好翻嚟啦。咁佢又好開心啦。咁直至到依家我冇見過佢啦，但係我都有叫佢翻嚟探下我嘅。啱啱小一咁就都係會繼續去行呢個義工服務咯。係啊，睇下體會一下咧點樣去服務社會啊，親身去到公園裏邊咧遞一啲嘅飯盒咧俾啲露宿者。佢每次翻去咧都同佢講翻嘅喎，佢話好開心嘅喎。係啊，跟住又同啲學校嘅老師啦同埋同學仔去分享嘅喎。但係每一個用真心擺低嘅飯盒，卻唔一定可以得到真摯嘅回報。佢有綜援噶嘛，咁佢平時冇錢嗰時就食白粉，就賒住先啦。我先留俾你嘅找數噶啦，咁啊。咁如果佢唔找，俾人打噶嘛，咁啊先糧找晒數，嗰啲食飯啦。咁啊唔賒錢話俾人打荷包噶嘛。咁如果我一個月俾60張飯俾佢咧，佢攞去賣埋嘅啫嘛，又食白粉嘅啫嘛。咁我就喺封信嗰度寫住今日我俾14張嚟食1個禮拜，所以好多要諗下點樣。對於已經派咗飯10幾年嘅明哥嚟講，可能最輕鬆嘅部分就係將飯派出去嘅嗰一瞬間。咁嗰時所謂啲露宿者60個人到啦，咁我由60個飯開始做，咁一路做一路加到成200幾300。咁有時有飯多又你見到今日好多街坊喺度排隊，有盡力俾街坊啦。如果唔夠快，我哋會訂定我哋個飯票，就一人1張票過嚟，我喺度攞就有噶啦。咁就滿足佢個需求。但係每次滿足佢個需求咧，就會越嚟越多老人家排隊，嗰時政府都排唔掂啦。咁就開始研究點樣分流呢班老人家，咁開始上村去了解，然後富昌村嗰邊嘅社工講，條村設計咗好多獨居長者嘅宿舍，有成3000幾個獨居長者喺度嘅。咁但係有一部分冇結婚冇仔女照顧嗰啲咧，佢就登記咗，就同積謝堂申請個飯盒1件供應俾佢哋。咁了解到村嗰度咁多老人家啊嘛，咁之後就一路發展到成個深水埗做8個村，我哋嗰時啊，去到海麗村啊、鴻福村啊、泉州村啊、麗閣村啊、富昌村啊、石硤尾啊、白田啊、澤安啊嗰啲都去到我哋嗰時。咁到臨尾就一路越嚟越多人參與啊，又多人支持我哋啊，捐助啲錢啊，基金越嚟越多嗰時咧，我就開始一路發展出去，到而家已經做到10個區啦，而家咁就支援到其他區域都可以，咁一路發展啦。10幾年嘅時間，話長唔長，話短唔短，但係明哥從中亦都收穫咗一啲嘢。做義工，你唔好帶住啲仇恨，一定要放棄啲仇恨先至開心嘅。做俾人睇先，你真係用個心去做，人哋先信任你、支持你。以前有句説話講落就係得道多助，你有道理就多人支持你㗎。失道寡助咧，即係話你冇道理，寡就孤家寡人，得一個定支持你嘅啫。所以就呢句説話就係要得道多助咯。小學生就有啦，而家先至上山，而家先行去搭車。